翻睇翻咁多年前，梗係覺得以前好無聊啦。原來以前係咁開心，但係最殘酷嘅係，越睇你就越覺得時間過得好快。1997年5月，經唔覺已經讀到大學第2年，大學生活對我嚟講真係好冷漠。人同人之間就好似 set 咗電腦程式咁，見面嗰陣講你好，跟住實會講再見，好似細菌咁喺所謂嘅朋友圈入面生存。有種好灰嘅諗法，覺得大個咗之後嘅友情就係咁建立㗎。我今年啱啱過咗18年嘅人生，17歲尾嗰陣第一次試到失戀嘅滋味之後，對自己嘅感情就好似防洪咁築起咗又高又厚嘅牆。讀書嘅熱誠都喺大學入學試嗰陣消耗晒。踏入大學第1年，識到嘅新朋友唔算多，我依然中意同中學時候嘅朋友一齊玩。阿恒，一個好搞笑嘅花名，係由一個我認為係出口成文嘅朋友專登幫佢改嘅。阿恒其實成個花名嘅簡稱嚟，成個花名其實都唔係幾好聽，唔知點解。搞到最後，阿恒都只好無奈接受咗呢個花名。阿恒個樣唔算好高，5尺10至11寸左右，我覺得佢都算大隻噶啦。不過成日話自己有啲肥，戴住副大學生成日戴嗰副眼鏡，個樣好難形容。算係斯文啦，塊面個笑容有啲假。對於阿恒嚟講，笑容好似有條公式咁。最奇係佢個假笑成日俾人覺得好親切。阿恒唔係我入大學識嘅第一個朋友，初頭識嗰陣都唔係好啱 key。諗翻轉頭，我都記唔起係點樣識佢噶啦。係，好似係喺某個科學堂嘅實驗堂度撞到嘅。如果冇估錯，唔好彩嘅係，佢都係我實驗答案供應者嘅其中一個。阿恒嘅英文幾流利，應該係喺外國住咗好多年啦。開頭我好少會同阿恒講課堂以外嘅嘢，見面都只係限於實驗室入面。每當我遇到少少難題，就算真係好少嘅問題，我都會厚面皮問佢拎答案。奇怪嘅係，阿恒好少會對我露出唔耐煩嘅樣，或者有都唔定。畢竟我都冇科幻小說角色嗰啲超能力，唔會知道其他人個腦諗緊咩。每次阿恒都會用翻佢慣常嘅語氣講：你等陣，我睇下先。跟住佢會好快咁揭佢本記事簿，由密麻麻嘅數字堆入面揾出我要嘅嘢，好似好理所當然咁，連我自己都唔好意思咁諗。我同阿恒呢種介乎普通朋友同陌生人之間嘅關係維持咗2個幾月，呢啲就係大學識嘅友情啦。我唔經意咁諗，有幾日做實驗之前，我見到阿恒好專心咁睇報紙。初頭我對佢呢啲行為都冇乜興趣，但慢慢我開始覺得好奇。對我哋呢代人嚟講，一大朝早就睇報紙嘅人真係少之又少。更奇怪嘅係阿恒淨係會睇其中幾版，剩低嘅就掉喺地下，就好似一個淨係食魚腩而掉咗魚頭魚尾嘅豪客咁。最後經過好幾個禮拜，好奇心驅使下，我終於行上前打擾呢位專心睇報紙嘅人。喂，阿恒，你睇緊啲咩啊？睇下有咩好戲睇。今日係星期4啊嘛。佢對眼仲係離唔開呢份報紙。你放學之後同朋友睇啊？我好好奇咁問。喺我個朋友圈入面，好少人會幫朋友睇套戲幾時，邊度上畫。如果個個禮拜都係咁，就更加難得啦。係啊，阿峰，呢套戲係近期最正㗎，佢啲電腦特技一流，聽講仲有好多爆炸場面㗎。阿恒用手指指住套戲嘅廣告講，廣告上邊啲明星個樣我一個都唔識。對我呢個好少睇戲外行人嚟講，阿恒真係同牛彈琴咁。跟住我都唔知同阿神傾咩好，直到做實驗前嗰幾秒，佢對眼都冇離開過份報紙，咁都算啦。嗰日做實驗，我同阿恒有好多機會傾偈，可能係因為嗰日我遇到嘅問題特別多啦。最得意嘅係，開學到嗰陣已經有一段時間，但係我到嗰時先至從傾偈度知道，原來我同阿恒有好多堂係一樣嘅。我都唔執書，問阿恒拎咗佢電話號碼，目的當然都係為咗功課啦。我真係覺得自己係個10足10嘅現實機會主義者。有一日，因為我為咗某個朋友嘅關係而走堂，呢個都係走堂最常用嘅藉口之一。冇咗嗰日嘅筆記，到中期試嗰陣就好似要自斷一臂咁去應戰。冇辦法之下，我決定問我嗰位大方嘅新朋友阿恒幫手，拎起電話，撳咗7個對我嚟講仲好陌生嘅數字，電話響咗幾下，跟住聽到阿恒把聲，我直接話俾佢知我打俾佢嘅原因。真係對唔住，我可唔可以遲啲再打俾你？阿恒答得好鬼死急，快到你覺得佢根本冇聽清楚你之前講咗啲乜。我都冇嘢好再講，客氣咁講咗句打攪晒。阿恒真係好似好忙咁，cut 線聲同佢同我講拜拜係同一時間從電話痛傳過嚟。我當然唔會坐喺度等死，等中期試嗰個世界末日。我之後用咗成3個鐘溫書，成個下晝。阿恒始終都冇覆我電話，我亦好似唔記得咗咁，懶得理佢。直到夜晚11點幾，攰已經開始佔領我全身。我趴喺書台度，用半發白日夢半瞓覺嘅方式休息緊。呢個時候電話唔識做咁響咗3下，都冇人拎起嚟聽，全家人都冇人肯聽電話咩？最後我都係要向現實低頭，拎起電話聽。對唔住，而家先覆你，你搵我有咩事？對唔住，我想問你借上禮拜5嘅筆記，我開門見山講啦。梗係可以啦，我陣間 fax 俾你，好唔好啊？阿恒把聲聽落好似好開心咁。阿恒
對唔住，頭先個電話阻住你，我趁佢心情好嘅時候同佢講咗對唔住。唔緊要，嗰陣我要送個人返屋企，喺車上面，所以你識唔識一個叫沙律嘅女仔啊？唔知喎，佢係邊個？佢同我同你同一個係㗎。阿恒好似細路仔發現咗啲好得意嘅嘢咁。哦，原來係咁樣，佢個樣點㗎？我頭先送完佢返屋企，佢係你條女咩？問呢條問題之前，我好似早就知個結果咁，但係阿恒嘅回覆竟然有啲出乎我意料。第二節完，傳真機、報紙喺屋企等電話，嗰個真係一個令人回味嘅年代。